你好啊，Jackie 林小姐，而家介紹你去加州豪苑有一個雙車位半獨立屋，靚租盤。呢個租盤咧就有2個車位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就喺車房，佢做咗個士多房嘅。第一層就係飯廳，飯廳呢度有個客廁同埋廚房嘅，明廁嚟嘅，有窗嘅，同加州花園嘅 B 型係一樣間隔嘅，開放式廚房。出面就係花園嚟噶，花園尺數係671尺，M 字側邊有個通道可以出到前邊個車房嘅。離開飯廳上面就係客廳嚟嘅，呢個單位嘅上面只係1387尺嘅，客廳好大噶，差唔多有300尺噶，仲有一個大嘅落地玻璃窗，景觀望翻同一條街嘅對面嘅樓景。再上咧就係主人房嘅，主人房有個衣帽間同埋有個浴室。離開主人房上邊咧嗰層就係有3個睡房同埋1個浴室嘅，即係全屋咧就有4個睡房嘅。呢層係客浴室，呢個位置係本身係個士多房，佢改大咗少少嘅。呢間房咧就細咗幾十尺，然後向翻自己後花園。第3間房咧就係呢一層最大嘅睡房，佢仲有一個好大同埋好長嘅露台嘅，就望翻去自己出邊嗰條街對面嘅樓景。再上就係天台嚟噶啦 ，M 型即嘅天台係1層過嘅。呢個單位嘅方向係南北向嘅，放租叫價係4萬蚊，單位好乾淨企理嘅，隨時可以出租。好多謝你睇我個視頻啊！有興趣嘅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，拜拜。